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我係 Dennis， 翻嚟玩下佢。上一集呢，我哋就用咗呢個成套金桑子去推呢個805D4 Signature 之後呢，我就換咗呢個 Sonoke 嘅 P3 前級落去。今日呢，調翻轉玩，我將成套 Sonoke 開聲先，跟住將個 P3 前級換呢個金桑子嘅 C3850落去，睇一睇聲音點，夾唔夾呢？先聽成套 Sonoke P3 加呢個 A3 Core， 之後呢，我就將個 P3 換成呢個 C3850，聽聽。成套 Sonoke P3 加呢個 A3 Core 推呢個 B&W 805D4 Signature， 之前都講過啦，出嚟係非常之夾聲音嘅。聲音係好理性，出得線條好靚，好寧靜，速度好高，線條亦都非常之好。Not be your
換咗個 C380落去，有咩分別呢？都幾 expected。其實整體嚟講呢，嗰個音樂感呢係提升咗唔少嘅。個空氣感啊，亦都聽得起上嚟呢係舒服咗。咁但係呢，佢就欠缺咗之前成套 Sonos 嗰個寧靜度同埋嗰個速度啊，動態感。我哋分別都試過唔同換前級嘅組合啦。我自己最中意呢，就會有呢個 P3嘅前級，夾呢個金桑子 A89後級去推呢個 B&W 805D4 Signature。嗱，今日玩呢堆嘢呢，純粹係俾大家攞個參考嘅啫。自己有陣時都係要用翻自己嘅耳仔去測試先係真嘅。如果想睇我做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。拜拜。